睇片之前记得订阅如一 YouTube， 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先至可以走得更远。光闪着最坚利，两行字要凝结而可印渐远，四目对碰被尽变细的乐园，瞳孔之间加错的一秒化作了虚断，像谜语像幻视像传说的事浮现在熟悉的眼前，教我Ian Chan 首個個人 concert 的第一場，聽唔到，我等了很久，我也是的，犀利喎！第一場，第一場唔簡單。咁就一開場就唔係即刻唱歌啦，揀咗一隻久石讓先生嘅《One Summer Day》。咁個原因係咩咧？就係1993年夏天嘅某一日，就有個小男孩誕生。咁我覺得作為佢嘅首個 concert 嘅序章，亦都係適合到不得了嘅。咁所以就揀咗嗰只歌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同埋今日咧，我哋呢度好 free 嘅，即係大家鍾意笑就笑啊，喊就喊啊，流淚就流淚啦，企起身就企起身啦，坐低就坐低啦，都唔緊要嘅，即係最緊要你哋舒服。咁啊，但係大家見到個台啊，好大，好靚啊。咁啊，不如嚟緊嗰隻歌就去下嗰邊，嗰邊咁樣啦。假使你听到，期盼你感觉到，假使间有天光阴到大，我再也不懂唱，始终几位始终喜欢体温跟这位我，不舍掉低我，何苦贪吻，这点天真尊重